各位粉絲們，你哋好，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朱醒生活百科。嚟到傍晚嘅快閃時段，咁唔知大家收咗工未呢？嗱，有句説話咧就係咧新不如舊喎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？又認唔認同呢？嗱，如果喺呢隻錶上面咧，我真係覺得咧舊裝咧係比較靚啲嘅。今次我要介紹嘅係一隻 Seiko 5 Sport 嘅 Retro Turtle。嗱，Turtle 海龜嘅殼型，我相信大家咧，如果係精工迷嘅，又或者你係手錶迷嘅話咧，一定唔會陌生噶啦。講緊海龜嘅殼型啊，咁呢個係 black colour 嘅 Retro Dial，Retro Turtle。嗱，呢隻復古嘅海龜咧就配備咗，當然係一個鮑魚殼型啦，一個海龜殼型嘅。咁而 Seiko 5 Sport 咧係一個盾牌，舊裝舊盾牌。咁而家咧就Turtle 咧都係 Seiko Prospect 嘅系列啦，以前咧就係 Seiko 5 Sport 嘅系列嚟嘅。咁採用咗紅色嘅秒針，非常之搶眼。紅黑色咧喺手錶裏面咧都係個 perfect match 嘅配搭嚟嘅。再配搭咗咧 Day 嘅佈局，嗱佢就採用咗4R36嘅機芯。咁同而家嘅Seiko 5 Sport 咧同而家嘅Seiko Prospect 咧部分嘅 Prospect 咧都係相同嘅，用同一個機芯嘅，採用咗4R36嘅機芯，有得手動上鏈同自動上鏈。唔同嘅地方咧，除咗個顏色配搭啦、內影嘅層次配搭啦，做咗嗰陣復古味之外咧，就係咧舊裝嘅咧，唯獨是輸蝕咗咧就係佢做100M 嘅防水。但係對我嚟講咧，100M 防水又好，200M 防水都好啦，對我嚟講唔太大影響嘅，因為咧其實我都好少帶住啲鋼錶走去游水嘅，基本上咧能夠做到生活防水，我都覺得已經可以㗎。洗手落雨都冇問題嘅。咁呢一隻咧就採用咗紅色秒針啦，非常之搶眼啦。再加上咗咧時分針加埋黑度咧都帶有夜光喎。一齊睇下個夜光有冇光衰先啊！呢隻因為係舊裝嘅 NOS 嚟嘅，咁時分針加埋黑度，哇！超強夜光喎，尾框住都睇到個世界級夜光啊，超級光亮嘅。咁Day 嘅佈局咧做咗白底黑字啦，非常之清晰易睇嘅，同錶冠一樣並排咗3時位置。錶冠咧同樣冇做 logo 嘅，如果佢做翻個Seiko 嘅 logo， 又或者做翻個五仔盾牌 logo 喺度就更加正啦。咁鮑魚嘅殼型啦，做咗拉絲質感嘅，圓邊嘅位置咧，你見到呢度 bezel 圈嘅位置咧，圓邊嘅位置就做咗拉絲質感。鮑魚殼型咧就呢度做咗拉絲，延伸到側邊部分做咗光身嘅拋光處理。錶帶方面咧就採用咗拉絲嘅不鏽鋼錶帶。咁呢個咧就做咗實心鋼帶實心鋼帶嘅拉絲質感嘅。咁呢個咧幾有型嘅。呢度搣漏咗個膠膜俾大家睇，呢度有膠膜唔係花咗啊。好啦，睇下個錶扣先。錶扣咧就採用咗一個 double lock 嘅錶扣，咁上面咧就有翻 Seiko 嘅 logo， 同埋有1、2、3、4粒窿、3粒微調一個 double lock 嘅錶扣。同樣入門級啦，佢都係做翻薄橋嘅，就冇做厚橋嘅。睇埋個錶底先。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透視底蓋啦。咁上面咧睇到採用咗4R 嘅機芯啦，4R36A 機芯啦，寫住咗24石啦，寫住咗呢個 water resist 啦，講緊係10個巴嘅防水啦，寫住 stainless steel 嘅不鏽鋼嘅。咁螺旋式鎖嘅透視底蓋，再加上咗咧呢個係呢個復古嘅鮑魚殼型啦，我哋叫鮑魚形狀啦，呢個好靚仔嘅設計。最大嘅我覺得復古味咧就係咧佢咧黑色嘅 dial 咧留邊咧留空咗個內影邊位咧，做翻呢個銀色嘅反光金屬片，咁變咗咧更加有層次感，望落更加豐富嘅。好啦，我試下向上轉動先，上發條嘅手感都好順滑喎，好 smooth 嘅咁有得手動上鏈。應該咧呢隻錶咧就屬於大錶徑嚟，當年咧都係屬於大錶徑44M 嘅錶徑嚟嘅。咁試下剔起咗錶冠先，有停秒功能嘅，有停秒功能啦。咁試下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好多錶迷咧都擔心啦成日咧唔係好想買呢個舊裝盾牌，個原因唔係唔中意，個原因係咧驚用 7S 機芯咧成日要 shake 要搖冇得手動上鏈。咁但係呢一隻咧就有得手動上鏈嘅舊裝盾牌。咁舊裝盾牌咧真係要不得不提到咧，就係絕對係買一隻少一隻㗎啦市場上面咧稀缺品嚟嘅。咁如果你真係中意嗰個殼型中意嗰個 size 嘅，千祈唔好猶豫千祈唔好猶豫。半格向上轉咧就教升旗嘅，教英文就跳英文，教呢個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。咁教完晒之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錶冠，係一個拉推錶冠。復古嘅鮑魚殼型，再加上咗咧呢個銀色嘅不鏽鋼外殼，咁增添咗成隻錶嘅復古味道咁銀黑嘅配搭，成隻錶講緊總重量幾多咧？有啲手感喎我估有170個 gram， 睇係咪咧？磅一磅先。好啦。
磅出嚟睇下係咪170個 gram 先啊，有手感嘅隻錶係，好磅咗出嚟先。162個 gram 啊，162個 gram。好啦，至於直徑方面咧，度埋俾大家睇睇啦。直徑咧就應該係44M 嘅大錶徑嚇。咁啊，舊裝盾牌咧，如果大錶徑咧，其實都係鮑魚形狀，真係越嚟越少有啊。44.4M 錶徑，厚度方面咧，講緊係12.5mm 厚度，而甩條甩咧就去到講緊係50左右嘅，50左右嘅。咁啊，左右兩邊都預留咗錶窿俾你方便更換錶帶啦，見唔見到嚇？方便更換錶帶，咁好正啊！成個配搭其實。我試下，事不宜遲啦，戴埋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戴上去咧，豬柳蛋14.8 cm 嘅手腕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咧就戴上去嘅手感咧都好正啊！復古嘅大鮑魚殼型嚇，大隻啲嘅嚇，霸氣啲嘅感覺。咁你見到咧，甩條甩就50啦嚇，直徑咧就係44啦嚇。咁啊，呢一錶咧講緊咧係day day嘅佈局。五仔舊裝盾牌，咁超級優惠價幾多錢咧？嗱，有翻100米防水。嗱，坊間咧其實咧要揾到舊裝嘅呢一款 NOS 咧，基本上咧都係絕跡嘅，尤其是喺香港咧，基本上我都見唔到有售賣到㗎啦，已經有售賣嘅，尤其是網上面都揾唔到資料啊。咁超級優惠價幾多錢咧？嗱，外國嘅網站大概咧就2000零蚊到啦嚇 NOS 2000零蚊到嘅。咁一店長同大家爭取咗超級 special offer， 講係1798。1798，咁啊有翻原裝錶盒係啦，咁啊精工錶盒嚟嘅，有翻專誠生活百貨嘅收據，1年保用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呢隻咧 Retro Turtle 嘅話咧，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啦，盡快揾 Yen 店咗落單啦。嗱，如果單純睇咧 Turtle 嚟計咧，唔好理佢新裝舊裝啦，採用4R 機芯嚟講咧，基本上啊絕對唔會平過一隻Seiko嘅超人五仔啦嚇，而家新嘅五仔，咁所以呢隻真係超值嘅，1798係1798。咁啊，中意嘅你唔好猶豫啦，盡快我哋落單啦，絕對係買一隻少一隻啊！呢個唔係 slogan 嚟嘅，係事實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中意嘅你咧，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啦，盡快我哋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得1001隻啊！呢隻 Seiko 嘅 Black Dial Retro Turtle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